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嘅組會咧都會開始嘅啦，係啦，咁我想請咧同學咧，我哋大聲招呼先，各位同學早晨，校長、各位師長、各位同學早晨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咧禮佛嘅儀式啊。好啦，禮佛儀式現在開始，請大家起立，雙手合上，面向佛像，行三問訊禮：一問訊，再問訊，三問訊，誦佛號。南無釋迦牟尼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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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無釋迦牟尼佛。禮成，請大家安坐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呢，我請組會報導員講下今日嘅天氣啊，唔該。Testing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天气播报员柯天欣同学。本港地区今日天气预测大致天晴，最高气温约25度，最低气温约21度。随后一两天有几阵雨。我的播报完毕，谢谢大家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呢，我有兩個宣佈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合唱團嘅同學留意啦，合唱團嘅同學啊，咁呢，今日我哋第二堂呢，我哋會加練呢個合唱團嘅。咁呢，一陣間第一堂尾呢，我同朱老師呢都會嚟課室接大家嘅，係啦，大家留意啦。第二堂我哋會練合唱團。好，咁另外呢，今日呢，因為有初中嘅同學呢都去咗教育營啦，咁我哋呢都有啲合班嘅安排喎。咁聽住啦，中一 A、B 呢，我哋會合班嘅，係啦，會用中一 A 嘅課室嘅。咁跟住中二同中三 B 呢，我哋都會合班，我哋會用中二課室嘅。咁另外呢，中三 A 就會自己繼續呢班本咁樣上堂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各位同事都可以留意翻個電郵嘅人手安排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接住落嚟呢，今日係週會喎。係咪啊？係啦，仲記唔記得係咩主題啊？啊，係，我都聽到啦，公平咯喎。咁我交俾咧黃社工咧，今日負責今日嘅週會啊。好，各位同學早晨。咁頭先大家都記得喎，今日我哋嘅主題咧，繼續咧都係公平喎。好啦，咁啊公平咧喺邊一個嘅性格強項裏邊啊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冇獎嘅呢個。好，麥嘉琪，公平係邊一個？公義。係喎，係公義之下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公平咧就係屬於公義嘅美德之下嘅。咁咧個意思就係不偏不倚，即係話咧係喺公正係持平嘅意思啦，係啦，即係唔會係偏埋一邊嘅。
咁咧公平公正嘅原則底下咧，對所有人咧就一視同仁嘅，同埋咧就唔會因為個人嘅感情同你好啲朋友，我咧就偏幫你多啲嘅，又或者咧同你唔好朋友咧，我就對你差啲嘅嚇，會有啲咁偏差嘅判斷，就唔會咁喎。同埋咧對每個人咧都有平等嘅機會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呢段片段先啊。下午，哥哥平時性格禮貌又好斯文，但係今日佢就變咗另一個人咁，唔該。擺出一副好得戚嘅樣，我卒之睇到啦，我好似哋留心一定會啲咯嚇贏。咁。而妹妹都不甘示弱，兩個人望住個棋盤，好努力咁樣諗緊點樣去擺脱對方嘅攻擊。妹妹心裏面諗：咦，我好似揾到個機會贏佢喎。嚇？等我諗清楚係咪真係行得通先。就喺妹妹計劃緊佢下一步棋嘅時候，佢冇懷疑到哥哥嘅佈局原來係一個陷阱。哈哈哈！你中計啦，今次仲唔係我贏？嗱，我哋留心睇下有幾分鐘正當嘅呢哥哥好興奮段片段啊嘅。時候，佢估唔到原來佢先係中計嗰一個。妹妹一早已經睇穿佢呢一步，所以聲東擊西，作出一個反擊。你唔好咁興奮住，你睇清楚啲，你冇棋啦，我贏咗啦。咩話？冇可能嘅，你一定係出貓。 IT 組同事可以大聲少少啊，再我真係冇出貓啊！你有啊，你根本就冇可能贏。明明我頭先差一步就贏到你，冇可能噶。一直喺旁邊望住佢哋捉棋嘅嫲嫲，見到佢哋大吵大鬧，於是就走過嚟，一路用手摸住哥哥個頭，一路溫柔咁樣講：孫仔啊，孫仔，點解你覺得妹妹冇可能贏你啊？因為佢細過我咯，而且仲係一個女仔添，點會贏到我呢？咁點解年紀比你細，或者係女仔就唔可以贏你呢？因為如果你咁諗，咁係唔係大過你個男仔就可以贏你啊？如果一個比你大嘅男仔贏咗你，你就會甘心認輸，會欣賞佢嘅優秀，或者會向佢學習。但係其實妹妹亦都付出咗努力去鍛煉自己嘅棋藝。佢今次喺棋局入面獲得勝利，你唔係應該戥佢開心，欣賞佢咩？捉棋其實冇分男仔定女仔會比較叻啲嘅，所以我哋唔可以因為妹妹年紀細，又或者因為佢係女仔，就話佢出貓，同埋抹殺咗佢嘅努力噶嘛。哥哥聽到嫲嫲嘅說話之後，諗咗一陣，然後都覺得自己唔啱，覺得內疚，於是佢行到妹妹身邊，對妹妹講：嫲嫲講得啱，對唔住啊，妹妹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頭先唔公平咁樣對待你，你最後尾嗰步棋真係行得好好啊，係一個好出色嘅陷阱，我真係真心認輸啦。哥哥，其實我嘅棋藝都係喺你身上學返嚟噶，多謝你啊！嗱，呢條送俾大家嘅。嗱，咁其實咧，頭先片段裏邊咧，哥哥同妹妹咧都喺度捉緊棋喎，係咪啊？咁同埋咧，啊真係好啦，而家大家都好留心啦。我發覺咧，頭先阿陳主任講嘢嘅時候咧，大家都好留心喎。跟住到我講嘢嘅時候咧，大家都留心咁對我先公平啊嚇。好啦，嗱，頭先嗰條題目咧，好快個答案已經出咗嚟，不過都再問你一次啦嚇。嗱，片段之中，哥哥捉棋咧就輸咗俾妹妹啦。安靜先。安靜先，安靜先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嘅尊重，亦都對我公平啲，好冇？唔該晒。好啦，哥哥最初嘅反應係接受啊，定係唔接受喎？嗱，我答案頭先已經出現過噶咯喎，嚇。咁啊，睇下
邊個同學答到先嚇？我哋揾初小嘅見都係要靜揀啲靜嘅小朋友啊，係咪啊？靜落嚟，我哋再舉個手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對大家唔公平噶啦。我哋放低手嚇，我哋最預備，我數1、2、3就舉手喎。1、2、3。哦，謝樂謙啊，謝樂謙啊。B 係咪啊 ？B 唔該晒，唔接受結果喎。係喎，哥哥咧，佢唔接受妹妹贏咗佢喎。點解咧？我哋睇下先嚇。係啦，唔接受呢個結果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因為哥哥咧係認為咧妹妹咧係冇可能贏到自己嘅。點解佢認為妹妹冇可能贏到自己咧？A 係佢覺得妹妹細個啲 ，B 咧佢覺得妹妹係女仔，所以贏唔到佢，定係兩個原因佢都覺得係咧？好 A、B、C， 好啦，預備1。未到，預備1、2、3。咦，鄭卓翰喎，鄭卓翰係啦。好 ，A、B、C 邊個答案啊 ？C 係咪啊？兩個都係。係咪啊 ？C 係咪啊？啱啊。係係好啊 ，C 啊，我哋唔該晒阿卓翰喎，冇錯喎。哥哥認為佢唔贏唔到妹妹，妹妹贏唔到自己嘅原因咧，係比自己細咧，同埋係女仔喎。但係我哋知道輸贏同我哋嘅性別同埋年紀有冇分別㗎？冇分別㗎喎，女仔一樣可以贏男仔㗎喎。年紀細個啲嘅係咪一定會輸㗎？唔一定㗎喎。好，我哋又睇下啦。後來咧出現咗嫲嫲係咪啊？嫲嫲咧佢就話啦。妹妹之所以能夠贏到哥哥嘅原因係乜嘢呢？究竟係好似哥哥咁講，妹妹出包啊，即係佢作弊啦、造假啦，係啦，妹妹出包，定係妹妹好努力去鍛鍊自己嘅棋藝啊，捉多啲棋，學下點樣捉棋呢，先會贏到對方，係咪啊？究竟係 A 定 B 呢？好嗱，預備咯喎，1、2、3。哇！3萬拿好快喎，3萬拿，3萬拿，唔該晒周老師，唔該晒。好。B 係咪啊？鍛鍊自己棋藝喎，妹妹付出咗努力去鍛鍊自己棋藝，冇錯喎。佢之所以能贏呢，唔係因為佢嘅年紀，亦都唔係因為佢嘅性別，而係因為佢好努力呢去鑽研，去中間付出咗，咁所以佢就贏到哥哥咯喎。係啦，嗱。頭先已經講過啦，嫲嫲指出啊，捉棋係咪根據年紀同埋性別，即係我頭先咁講啦，嘅高低咧去判斷啊？究竟係定唔係咧 ？A 定 B？ 預備1、2、3。劉成業，劉成業。究竟係定唔係啊？B 係咪啊 ？B 即係唔係咯喎，冇錯喎，唔該晒嚇，好啊，揀份禮物嚇，係啦，並唔係去根據年紀同埋性別嘅。好啦，嗱咁頭先嗰段片段咧，我哋睇到咧，公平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嘅條件嘅喎，係咪啊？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，如果啊，我哋自己遇到，假設頭先嗰段片段啦，就係哥哥妹妹捉棋啦。但係如果我哋自己遇到唔公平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好似哥哥咁樣唔認輸，覺得妹妹係造假，唔開心，又發脾氣，會唔會咁㗎？唔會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嗱，當咧如果我哋遇到唔公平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咧？嗱，我哋應該咧就係要有禮貌啦，好好咁溝通。好似頭先咁，哥哥同妹妹雖然咧佢哋就住捉棋嗰個結果咧，佢哋哥哥唔滿意或者唔承認個失敗，唔承認輸咗。但係後來咧經過嫲嫲嘅同佢哋一齊傾偈之後咧，哥哥係咪最後接受咗啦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嗱，咁跟住咧仲有喎，如果咧大家一齊諗方法咧，去商量點樣去令到嗰個方法去公平一啲。譬如果我哋透過猜拳，即係猜包剪揼，或者抽籤，或者輪流，我哋咁樣去做咧，可能會到公平啲喎。譬如我哋一個遊戲，如果我哋大家都想玩，但係名額有限，我哋可以透過猜情尋，或者抽籤，
或者輪流玩呢，咁我哋大家都可以比較公平啲呢，去獲得呢一個機會啦。同埋我哋都要話俾呢我哋信任嘅大人聽，喺學校可以同邊個講啊？學校可以同邊個講啊？老師喎，冇錯啦，喺學校當然同老師講啦，屋企梗係同我哋嘅家長講啦，係啦，話俾佢哋聽，等佢哋幫我哋去處理喎。哥哥同妹妹如果同時間都想睇電視，但係大家睇唔同台，我哋可以點處理啊？話俾媽咪聽，係啊，等媽咪幫我哋去解決咯。嗱，譬如如果我哋想睇一啲 video 喺學校，如果我哋小息嘅時候，咁我哋都可以話俾老師聽，等老師幫我哋安排喎。係啦，我哋唔應該咧亂咁發脾氣同埋哭鬧，仲有咧就係霸佔住啲嘢咧，唔俾其他同學玩咧，咁就唔公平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落嚟咧又有段片段喎，希望今次咧部機對我都公平啲，唔會播咁多次啊。三兄妹與正要出門的母親揮手再見。哥哥請妹妹抹窗，哥哥抹梳化，細佬掃地，一人做一樣，公平公正。但係妹妹唔夠高，抹唔到窗。跟住哥哥將抹布俾咗高啲嘅細佬，將掃把俾咗妹妹。三兄妹達成共識之後，開始打掃。媽媽返到屋企，見到佢哋打掃得咁乾淨，非常開心。三兄妹好啦，嗱咁先片段裏邊咧，三兄妹咧，因為媽媽要外出啦，咁三兄妹就幫手打掃家務打掃屋企喎。咁妹妹就抹窗，哥哥就抹梳化，弟弟掃地。咁一人一樣好公正啊，好公平公正啦。但係咧問題嚟啦，哥哥最後安排咗妹妹掃地喎，弟弟又抹窗喎，點解咧？頭先個問題，頭先個片段都講過嘅喎，因為妹妹乜嘢啊？係啦，因為妹妹唔夠高喎。好啦，咁究竟咧，哥哥之所以安排妹妹去掃地，係咪因為佢偏袒妹妹？定係因為咧，佢基於每個人不同嘅需要咧，同埋能力咧，去分配呢一個工作咧 ？A 定 B 啊？預備咯喎，1、2、3。誒，陳子琳喎，子琳 A 定 B 啊？ B 喎，係喎，冇錯喎。哥哥基於每個人嘅唔同需要，妹妹同弟弟咧，因為一個高一個矮，弟弟高啲，所以佢可以抹窗啦。咁而妹妹咧，佢就用掃地咧去安排佢做掃地喎。好嗱，咁啊，即使妹妹同弟弟嘅清潔工作唔同咧，喺哥哥安排之下咧，一樣都可以將屋企咧打掃乾淨嘅。好啦，嗱，跟住落嚟咧有啲挑戰題喎嚇。咁咧，當遇到唔公平嘅情況嘅時候咧，究竟邊啲先係正確嘅處理方法？好，我哋睇下嚇。好啦，留心咯喎嚇。媽媽買咗新嘅書包俾姐姐，但係冇買俾我喎，我會點咧 ？A， 我會發脾氣，唔開心。跟住 B， 我會話俾媽媽聽我嘅想法，我都想要書包啊，媽媽。討論下。媽咪，我點樣先可以都有書包呢？咁樣樣，好啦，究竟 A 定 B 呢？預備1、2、3，揀繼承。唔該晒周老師。究竟 A 定 B 呢？媽媽唔買書包俾我喎，買咗俾姐姐喎，但我又想要書包。B 係咪啊？好，唔該晒啊！話俾媽媽聽係咪啊？
話俾媽媽聽，媽咪我都想要書包喎。咁啊，同媽咪傾下。媽咪咧就話：如果你可能做好肯做家務，又或者咧每日咧食晒成盒飯，咁咧可能就可以買到書包咯，係咪啊？媽咪咧會同你定一啲嘅條件啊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再睇下喎。好，挑戰題第2題啦。好啦，我同阿小林都想打機，但係遊戲機咧就得一部啫喎。好，咁我會點做咧？我霸住部遊戲機 ，A 就係我霸住佢，唔俾佢玩。B 咧，哇！我聽到有同學話係喎嚇。B 就同阿小林傾下，你又想玩，我又想玩，不如我哋試下輪流玩啦。我哋試下猜包剪揼啊，贏咗嗰個玩先，輸咗嗰個咧就等我玩完之後，跟住先到你玩啦，係咪？都係一啲嘅方法喎，係咪啊？好，究竟我哋霸住，好似頭先同學咁，好坦率咁話，我霸住部機唔俾佢玩，但係究竟啱唔啱咧 ？A 定 B 咧？好，預備1、2、3。哇！陳希信喎，係咪啊？比較遠啲，係啊。試下陳希信 ，A 定 B 啊 ？B 係啦，冇錯喎 ，B 喎。同阿小林咧諗下有咩解決嘅方法啊？攞咗未啊？係啦，然後可以用最簡單嘅猜包剪揼去決定喎。好，跟住第3題嘅挑戰題啦。當排隊嘅時候啊，前面有人插隊，有人打尖喎，我會點呢？ A 就係提醒對方排隊啦。嗱，佢打尖一定係佢唔啱啦，係咪？如果我接受，咁就真係對我好唔公平啦。但係咁喎，如果佢插隊，我直接推開佢，咁我啱唔啱呢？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咧排隊嘅時候，如果有人插隊，我會點做先係比較適合呢？ A 提醒對方排隊 ，B 推開佢。好簡單啦，呢個題目應該好啦。究竟 A 定 B 咧？預備1、2、3。鄧偉樂 A 喎，係喎，提醒對方排隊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唔該晒嚇。係啦，好好喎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遇到一啲唔公平嘅情況咧，我哋都要學下咧點樣咧好好地去面對同埋處理啦。好嗱，我哋總結下啦。當我哋關注公平嘅時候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多留意下別人嘅需要喎。係啦，因為呢，其實公平底下呢，其實我哋都同樣要了解其他人嘅需要，同埋呢，我哋要學習分享同埋付出。係啦，唔係我哋淨係一味講公平，我哋公平之外呢，我哋要學下點樣同人分享嘅。嗱，好啦，應該呢，大家都有啲工作紙之前做過嘅，係咪啊？有啲公平之星咧，亦都有每一班咧，亦都會選舉一個公平之星嘅喎。咁咧，相信咧大家都會知道咧，就係話公平之星就係睇見同學不同嘅需要啦，尊重每個人嘅差異啦，同埋需要幫助嘅人，同埋做出公平嘅選擇嘅。係啦，嗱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俾班主任咧選為公平之星啊。不過我哋要知道公平之星咧，每一班應該係選一個嘅啫。嗱咁，但係咧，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努力達成到嗱，公平咧並唔係複雜嘅概念嚟嘅，我哋每日都可以實踐嘅。仲有我哋每個人咧都要用心睇到其他人嘅需要，而做出公平嘅選擇。同埋咧，只要你有每日咧有一個少少嘅公平嘅舉動咧，其實都可以好溫暖嘅。係啦，如果同學覺得佢哋自己想玩一啲嘅嘢，你讓俾佢，又或者你用一個合理嘅方法去解決嘅，其實都可以令到你哋嘅學校生活更加美好嘅喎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早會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成為公平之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啊，同學可以按翻你哋班咧，班主任帶隊上翻班房啦，唔該晒嚇。